咁今日咧已經係第2日嘅早晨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啱食完早餐啦，然之後就喺呢度睇下嘅。咁呢度咧因為咧有兩隻好特別嘅羊，隻蛋你一忽蛋，唔係隻啊，隻蛋冇啊。呢啲啦，我都唔知咩嚟，兩隻羊。咁我哋而家就會翻去自己嗰間酒店嗰間房咧，因為12點我哋就要 check out 啦。咁我俾大家咧睇下呢度啦，咁佢呢個嘢咧真係整到好別緻啦，好靚，因為佢有兩把遮啦。咁酒店咧就有3層，我哋住喺唔係4層，我哋住喺第1層嘅。呢度啦，可能好黑，請大家見諒啦。咁我哋咧就而家行緊去呢個嘅 hotel 噶啦，個位置即係個房啦，翻去啦。咁其實我覺得琴晚嗰張床係幾舒服啦，同埋佢個浴缸係真係浸咗，真係勁正咯。咁我哋咧就而家準備上車走人咯，翻香港咯。到搭車啦！咁咧我哋而家就準備去食飯咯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去一個景點咧，之後就翻香港咯。咁原來咧導遊就講我哋就去行嗰個最大嘅超市啦，但係個超市係得1個樓層嘅啫，我哋要行深圳最大嘅超市，咁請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呢個唔啱小朋友去嘅咯，呢啲地方啊，我哋行下今日買下嘢咁樣咯嚇，玩具啊，好，啊叻仔啊！玩具啊，玩具咧就少噶啦，玩具咧就少。翻車，喺呢度上翻車噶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跟導遊咧行緊嚟呢邊啦，跟住點知發現個肯德基代言嗰度係 Gift Boys 咯。咁佢哋話咧藍色裝修咧，即係個導遊話咧藍色裝修嗰邊就係超市啊，就係呢間啦。馬德龍超市。跟住佢架車真係勁大咯，自動嘅咯呢個係。咁我哋行咗入嚟咯，嗰邊咧就水產啦，咁我哋行咗入嚟嘅，係啦。就係呢邊個超市勁大咯。咁咧呢度就係賣酒嘅，咁嗰邊咧就係賣麵包嘅。咁如果中意酒嘅朋友咧，咁就可以去嗰邊買嘅。咁佢呢間嘢咧就係呢個標誌啦，記住呢個標誌就得噶啦。咁咧我就啱啱行完超市啦，俾大家睇下我嘅收穫啦。咁我哋收穫咧就係有一包咁樣嘅多力多滋啦，即係呢個品牌嘅 Doritos 嘅。第2個咧就係呢個大家都有食過嘅菇仔。第3個就係 Lay's 嘅薯片。同埋呢啲嘅麥樂啦，咁我係飲青檸味嘅。咁我哋咧就而家準備過關走人。咁啊，我哋行程咧就咁我哋咧就啱啱翻到去香港啦，咁而家就搭緊車翻去屋企嘅，咁我就。